間就係乜嘢超級市場？無聊超級市場，你睇好多人講嘢啊！啲狗肉16個狗咋？佢話狗咩？羊嚟㗎，你乜度話狗？羊嚟㗎，佢睇住狗咩？狗嚟。係喎，狗嚟㗎喎，狗佢都賣得嘅。我而家有啲咩菌啊啲仔。俾埋狗咩羊？梗係俾啦。大陸喎。大陸俾埋狗咩又話？又話唔俾啦，有瘋狗症㗎嘛，傻㗎。你唔知啊？而家有瘋狗症咩？大公嘅品真係。你間揀食咧？一間狗梗唔好食啦，羊啊好食。狗點食啊？狗正過羊萬幾倍。你講嘢啊！梗啦，你冇錢買羊，以前捉人隻狗啫嘛。你估你真係好中意食狗咩？佢冇錢買羊，咪偷人隻狗食咯，又話狗好食咯，根本狗啊唔好食嘅。你買佢啊？哇，好多人啊！哦，傻啦！呢間嘢咩料啊？咁大間。哦，番茄仔啊！開嚟餵馬騮最啱啊！馬騮去馬騮山就最好啊！餵馬騮食啊！好靚啊！好好味，啱味，揀熱揀你佢唔使俾錢㗎，咁擠落去。哇！揀兩揀就唔要嘅啫，呃人㗎你。夠啦，知你喎，你先話3.58人民幣嘅喎呢啲番茄。你講嘢咩？馬騮啊中意食，我係馬騮山。哇！連米都嚟買，喂，唔係拎米係嘛？咁啊傻㗎你啊！咁遠路嚟到2個3毛8馬乜油煎泰國嘅100塊啊！你好多絲苗米糯米。你好多人買嗰隻喎。爆手啫中國香米、珍珠米，睇下多唔多人先？哇，好多人啊！傻嘅人。李肥豬搶購白米，香港你去搶快啲米，又嚟呢度搶米啦，好似唔使錢咁啊！哇！你買咁多點抽啊？我諗呢度有成起碼有10斤嘅喎。